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莎莎。嚟到下半集，主要就係想講兔仔嘅頭啦，同埋佢尾巴呢兩個立體嘅造型嘅。咁會用到呢一啲最常見嘅立體膠、免洗黏住膠同埋 PVC 固態凝膠。咁就事不宜遲，我哋就入正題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喺呢個指甲到一半到嘅位置咧，畫一個半圓形先。咁呢個半圓呢，我總共就薄塗咗3層嘅白色嘅，然後咧就嚟到畫耳仔嘅部分啦。我會想先用呢一個白色去點咗嗰個耳仔嘅輪廓出嚟先，都係一樣啦，即係先用呢個打圈嘅方式去拉咗一隻耳仔出嚟先啦。咁然後咧就再微調下佢，例如你想佢斜啲啊、圓啲啊、肥啲啊，咁都可以慢慢去加色填靚佢。咁去到個頂個位就會打圈搓翻個圓形出嚟。咁然後到另一隻，咁畫咗兩邊耳仔啦，我哋先燒一次燈先。好，然後就耳仔補上第二層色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再幫兔仔咧畫翻個眼耳口鼻水嘅。咁眼睛好簡單啦，都係2點嘅啫。然後個鼻咧就輕力少少，等佢細點啲啲，唔好大過隻眼。跟住就拉橫少少。咁然後個嘴咧就會喺個鼻嘅下邊。咁我首先就會點咗我覺得最低個點先嘅，然後就糊糊地咁連上個鼻度。咁因為而家係個唔開心樣嚟噶嘛，咁我哋要圈翻上去，等佢變翻開心嘅。OK， 咁就一個蠢蠢地嘅兔仔樣啦。咁然後耳仔咧，我會幫佢點翻少少啲粉紅色，即係個耳仔殼入邊嗰啲肉咧，少少粉紅色嘅位。咁就喺羊膜中間，耳仔中間呢度，咁就點上呢個 rose pink 嘅顏色。唔使成隻畫到頂嘅，因為個耳殼冇咁高噶嘛。然後就照燈先。好啦，嚟到最後就會用上呢一個嘅免洗黏鑽膠啦。佢最主要攞嚟黐一啲大粒嘅鑽石啊，好似我呢個咁嘅一啲飾品。佢嘅特性咧就係好快就會流平，咁所以用佢嚟畫一啲你想個表面係好 smooth 嘅一啲立體嘅公仔咧就好適合啦。咁我就會咁樣用呢個點珠筆黏一坨啦，咁咪佢會流平咧，佢好快就變一個好似水滴點咁樣噶啦。咁然後咧就喺耳仔最圓呢個位點上去。慢慢點喎，因為唔好肥過個耳仔出界，我就會用咁樣凌空打圈，等佢搓到同嗰個耳仔一樣。咁然後放開佢咧，佢就會一個水滴咁樣黏咗喺佢上面噶啦。咁然後就可以再稍微篤下佢咁樣去拉翻個形狀出嚟嘅。咁然後咧就會咁樣，又係用點嘅方式推翻佢中間。咁你見因為佢好快流平嘅關係咧，佢就會即係根據你點佢嗰個地方咧，黏住咗喺耳仔嗰個 shape 個範圍度噶啦。咁我哋就畫埋另外嗰隻耳仔。立體都有啊，即係一個最突嘅點噶嘛。咁我就想佢去到頭先粉紅色耳殼最高度嗰個位係最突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支點珠筆咧就會翹到圈去嗰個位嘅時候掹起，咁佢嗰度就會係呢個立體膠最高嘅地方啦。咁如果 OK 咧，就去照燈。好，咁頭先個立體膠就照咗30秒啦，同其他嘅色膠一樣嘅啫。
咁然後咧，我就再上埋 top coat，再照多60秒之後咧，呢個就係完成品嘅兔仔頭，加一個立體嘅耳仔啦。咁最後咧就係無名指嗰隻兔仔嘅 pat pat 啦，兩層呢個42號嗰個 peach orange 啦，身嘅部分都係油上咗2層嘅奶白色嘅。咁然後咧個尾我想再突出啲，再立體啲咧，今次就會用上呢個 PVC 固態凝膠嘅。頭先嗰個面洗黏轉膠用掂珠筆去撩嘅時候咧都好 liquid 噶嘛，咁但係今次呢個咧你就見到佢篤落去咧真係好硬身下嘅。咁我就用呢一個去死皮，用嗰個鋼推掣咧，因為佢會容易清潔啲嘅。咁我先用酒精棉抹一抹，等佢一間筆嘅時候冇咁黐手啦，因為嗰個 PVC 膠其實都會幾黏下嘅。約莫係筆一粒青豆到嘅大細啦。咁筆咗出嚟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用手咁樣慢慢搓下咁拎佢出嚟先。咁喺手上面呢，你咁樣搓嘅時候會覺得好似，我都唔知點形容佢嘅 texture。佢比起呢個 Blu Tack 係更加唔黐手嘅。總之就係一粒膠軟腍腍咁樣，可以搓完撳扁都 OK 嘅。即係只要你唔好 hold 得佢太耐，因為 hold 得太耐佢就會開始黏住你啲手指，咁就會溶化咗好似膠水咁樣噶啦。咁我今次因為做條尾係比較簡單啦，咁我就搓出一個圓形波波咁樣，咁跟住咧就喺條尾呢個位黐上去，係啦。咁因為想佢圓碌碌啲噶嘛，咁撳咗上去之後咧就可以用翻個鋼推慢慢推翻個圓形出嚟啦。咁你可以貼嘅時候盡量就令到佢個底貼近啲你嗰個指甲個弧度咧，咁出嚟就冇咁容易勾頭髮咯。即係唔同你貼嗰啲蝴蝶啊嗰啲咧，已經硬咗咧，咁你好難貼近你弧度噶嘛。但係呢一個就可以，咁就望落就差唔多啦。咁你由唔同角度望下，睇下會唔會有啲係尖起一凸起咗，你可以用手指咁樣輕拍佢。總之唔使心急嘅，你一路咁拍到一個位，你覺得真係 OK 啦 perfect 啦，咁先去照燈咯。咁照燈嘅時間都係同呢個色膠一樣，都係30秒嘅啫。咁照完之後咧，你可以摸下，其實佢已經硬咗啦，同埋唔會再黐手，都基本上唔會再點變形噶啦。咁因為今次係一個兔仔尾啊嘛，咁所以我哋要用翻頭先嗰個奶白色填翻顏色俾呢粒波波。搽咗面嗰陣先，側邊位咧就用掂珠筆去填一填佢，輕輕將個白色帶翻落去俾佢嘅啫。好啦，咁填好咗個白色咧，就可以先照一次燈先。如果照完燈你覺得有啲位仲係唔係好夠啊，可以第二次再填上去，再照多次燈咁樣咯。咁我哋先照咗一次先。好，咁照完燈啦，上埋 top coat 啦，照咗60秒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完成品嘅兔子 pat pat，係啦，有一條好突出嘅立體尾巴啦。好啦，咁整體成套美甲就畫晒啦。下集我哋主要講咗呢兩隻立體嘅部分啦。中字呢個咧係用咗面洗黏轉膠，佢嗰個功用性咧都比較多嘅。除咗頭先提到可以貼我手上呢啲立體鑽啦，可以畫我呢一啲立體紋啦。咁另外搽魔鏡粉想畫一啲即係突出嘅線條，好似你見有啲人咪特登中間畫一條金色，或者畫到好似個戒指圈嗰啲咧，咁都可以用上呢個立體黏轉膠，再搽一個金色或者銀色嘅魔鏡粉上去，都好靚嘅。佢嘅特性相比起其他一啲立體膠咧，佢會係容易流平嘅，好似我頭先呢個兔仔耳仔咁。畫呢一啲想摸落去係好流線型、好 smooth 嘅話咧，都非常之適合嘅。咁而第二個用到嘅就係頭先呢個 PVC 凝膠啦，普遍咧會有我呢個透明款，同埋會有一個白色款。咁如果你係即係用白色多嘅話咧，咁當然即係直接買個白色就會更加方便啦。咁但係透明咧就佢嗰個變化度會大啲咯。你想由其他顏色又得，或者有時想加啲閃片啊、閃粉落去咧都可以嘅。咁所以當初我就買咗個透明啦。頭先示範呢個兔仔尾就比較簡單圓形啦。
咁另外咧，我之前都試過一個自己覺得好滿意嘅作品，就係呢一個朱古力心心。咁其實都一樣嘅啫，我都係先用手搓咗一個扁扁嘅橢圓形啦，然後貼咗上去之後咧，先至慢慢用個鋼推追翻中間粒落去。咁等佢變成一個心形之後咧，照燈照硬咗啦。咁我就再上呢個啡色同埋呢個白色，好似淋咗少少奶油咁樣。PVC 凝膠佢個特質就係比較立體啦。咁你可以真係好似泥膠咁樣喺手上面搓到佢滿意咗嘅一個形狀咧，先至貼上去手指度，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得意造型咁樣啦。咁另外咧，都想順便介紹埋佢哋嘅兄弟就係呢個大力膠啦。佢相比起黏鑽膠咧，個流動性又再低啲，咁你篤落去咧都篤得入嘅。掹起咧佢就會有少少拉絲啊，咁樣黐咗上嚟，一啲黏性好高嘅膠啦。攞佢嚟黐一啲大粒嘅鑽石咧，亦都好適合，特別勾勒呢一啲即係窿窿罅罅位啊，想攝翻住佢，等佢唔好勾頭髮咧，就會比較適合去做呢啲嘢咯。另一邊廂咧就係因為佢個流動性低啊嘛，咁所以之前好興巴洛克嘅風格，就係好似我手上呢個咁啦，好似啲石膏像啊，好多線條嘅。因為如果用黏鑽膠去做呢樣嘢嘅話咧，畫多幾下咧，佢就會自己去 move，咁佢只會變成一撇嘅啫，就做唔到呢一啲一條條坑紋啊線條嘅效果嘅。咁大力膠就可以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睇嘅話咧，可以喺 comment box 嗰度留言啦，或者喺 IG 嗰度話俾我聽，咁我都可以遲啲即係畫一條片介紹下點樣去畫呢啲巴洛克風格嘅。咁今日就同大家介紹下呢三兄弟黏鑽膠啦、大力膠啦，同埋呢個 PVC 凝膠佢哋唔同嘅特質。咁大家如果想做一啲立體嘅圖案嘅話咧，都可以揀翻中意嗰個風格去買翻合適你嘅嗰一個 product 咯。咁以上就係今日想講嘅嘢，希望幫到大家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